大家好，我盧卡斯，我哋今日要開箱嘅係 SIC Vice， 不過咁樣好似有啲無聊。我哋而家叫一個嘉賓過嚟好嘛？我哋歡迎我哋嘉賓入場啊！我哋歡迎我哋嘅 Vice 本人嚟入場啦，因為我哋咁樣好無聊。如果我哋淨係開呢盒嘢好無聊啊嘛，咁我而家就有我嘅好朋友 Vice， 咁就同我一齊嚟開箱嘅。好，咁 Vice 你可以稍為去準備一下先，我哋而家都準備開箱啦。我哋呢個係SIC Hero Saga 嘅特別包裝版嚟嘅，咁我哋咁樣一出嚟，咁呢個咧通常就係平時嘅包裝啦，前面啦、左邊啦、後面、右邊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就即刻開盒啦。好，我而家開翻出嚟，見到有啲嘢啦。嗱，呢啲咧神秘部件嚟嘅，雖然其實大家睇下知係咩，不過我哋攞咗我哋其他正常嘅嘢出嚟先。嗱，呢度就係我哋而家開出嚟 Vice 部分嘅所有配件啦。咁有 Vice 本體一個啦，跟住你見到而家冇腰帶噶嘛？咁咧我哋就有呢個一個 Smart Face， 我成日焗咗佢。總之佢公司嘅入邊佢所有嘅 gear， 即係條腰帶、電話嚟賣個晶片啦，跟住電筒啦，跟住拳套啦。拳套同埋電筒咧都係鐵做嘅，都係合金成。腰帶都係，我而家就裝住腰帶上去。漏咗介紹，見到呢嚿嘢，呢嚿嘢係攞嚟還原，將個電筒插喺條腰帶做槍模式嗰個根本冇出現過嘅形態嘅嗰嚿。咁我係唔會展示嘅，因為根本咁我哋就砌晒啲嘢上嚟。你留意翻咧，個拳套同埋電筒都係一件過，即係個拳套係唔使有個殼套住咁樣。然之後腰帶就好易鬆嘅，腰帶個細節其實我覺得都係冇問題，但係冇辦法，佢喺度夠。但係佢嘅腰帶係咁樣跳嘅，經常已經打開，佢都係打開到嘅。跟住，如果你要做槍模式嘅，你都可以咁樣分到而家嚟做。咁你有其他仲有把佢嘅車把劍啦。咁呢把嘢個劍身都係合金嘅，吞聲嘅。跟住有啲手型。有拳頭手啦，跟住有個呢個係攞嚟揸武器同埋揸電單車嘅手一對。咁我哋就一齊睇下佢嘅 detail 啦。同埋呢個咧通常如果大家買一盒新嘅翻嚟嘅話咧，佢呢個腳嘅關節通常會斷嘅。我呢個一開都係斷咗㗎啦。咁樣嘅話咧就要去淘寶買翻一個佢有啲人哋自己翻無印嘅補充片，咁就可以用翻嗰個。因為基本上而家 Vice 系列嘅 SIC 咧，而家買翻嚟咧，通常佢都係斷嘅，所以我呢個係裝咗新嘅關節嘅。咁當然佢因為佢係第三方嘅一啲廠件啦，咁見到其實佢咁樣係好完整啦。而家係卡住嘅細節，個頭咧，我哋對比翻個頭，我哋睇咗而家呢個頭先，但係呢個頭咧。佢比起原版咧，其實佢係我覺得係佢再多一啲機械細節。佢個形，佢原型鯊魚咧，應該係鯊魚嘅形，會再同佢原型一樣，會再空曠啲咁樣。即係睇落個頭雕其實係好惡嘅。然之後個身體上啊，個身體上就比起原版好簡潔嘅風格咧，亦都係加入咗多啲嘅機械細節啦。同埋你都見到佢啲光子血液咧。個線條係同原版一樣，但係佢係更加紅色、更加鮮豔，同埋佢啲線條係再尖銳咗，同埋你見到佢有加啲銅色嘅一啲機械元素，同埋有啲撞釘喺度。佢原版冇撞釘，腰帶都有啲差條腰帶。條腰帶我就覺得原版條腰帶係靚啲嘅，因為我唔知佢係整成點樣。條腰帶我覺得佢個設計係反而比起原版佢係簡化咗好多，有個圓筒啦，同埋個拳套。順帶一提，其實呢塊晶片係可以拆出嚟裝落個拳套同埋個電筒度，但係因為拆出嚟之後真係實在太容易，咁我就唔拆開俾大家啦。你睇下佢
大髀呢個位啦。大髀呢個位呢啲黑線嚟，佢原本應該係一條直線嚟㗎嘛，佢而家就變咗有少少彎曲咁樣，係有啲特別啲嘅線條喺度。跟住有小腿啦，小腿就依然都係有呢個攞嚟放披薩嘅嗰個槽嗰個位，大概咁樣。但係你睇翻原版嘅 size，呢個 size 咧已經係經歷過太多打鬥嘅，見到佢身上已經係有啲破損咁樣。不過唔緊要，我哋可以照拍俾大家睇嘅。咁咧睇下個頭先啦。對比我哋見到原版對比起 SIC 個頭咧 ，SIC 嗰個就會再尖鋭啲啦。而家呢個係圓潤啲嘅，即係佢呢邊咧，佢依然都係好流線型，即係唔話流線型，但係比較圓潤少少咁樣。對比翻原版會冇咁鈍啦，同埋佢係即係佢個分件係簡約少少嘅。我見到後面就我覺得各有各靚嘅，後面就對比起佢 SIC 版就加入咗好多，例如話撞釘啊，或者其他嘅機械細節咁樣。但係我覺得佢原版都係有佢嘅一種美 ，SIC 係一種靚，但係原版亦都係另一種靚。睇埋條腰帶啊！個睇翻條腰帶啊，條腰帶始終都係原版嗰條靚過 SIC 版嗰條。呢條個無論係 detail 上定係佢個設計上，我依然都係覺得原版嗰條係靚過CSM 嗰條。係靚過 SIC 嗰條嘅。好，跟住我哋再睇埋腿甲啦。咁腿甲都係其實個風格同原版對比個風格咧，依然都係SIC 版其實係對於佢全身係做咗少少尖鋭少少嘅設計，同埋我覺得有少少嘅生物兵器嘅風格咁樣，差唔多就係咁樣。我哋睇埋佢個鞋底啊，佢個鞋底嗱雖然有啲污糟鞋底，不過佢鞋底咧。我哋對比翻 SIC 嗰個，我哋一陣拍俾大家睇 SIC 嗰個。總之個鞋底個 detail 就係，但鞋底就係過去就係咁樣咯。我哋就對比翻 SIC 嗰個俾大家睇下。鞋底個 detail 咧，我就覺得係因為我覺得呢個係靚啲嘅，因為你見頭先嗰啲全部係實色嚟噶嘛，但係佢呢個透明咧，佢個鞋底係透明嘅紅色嗰啲光超翼嘅設定。咁呢個我覺得呢個係靚過原版咯。OK。嗱，咁我哋就玩晒呢隻SIC 嘅 Vice 㗎啦。不過我哋仲有一個未玩嘅 SIC 最大嘅特色係咩啊？就好似芭比咁樣嗰度換衫啊嘛。咁我哋而家即刻同佢換衫好喎。得啦，嗱，呢隻狼老飛咧咁就完成咗啦。佢對比起原版咧，佢呢隻係我覺得佢係刺激情態多啲咯，但係。佢嘅設計係好靚，同埋佢好多你見到啲銀色呢位都係合金嚟嘅，差唔多就係咁樣咯。你見到我成條片都冇介紹佢可動，係因為我覺得 SIC 系列嘅可動大家係唔需要咁期待，所以我就索性 skip 咗個介紹佢啦。今日呢隻舊嘅 SIC Vice 咁我哋就拍完啦。記得訂閱、讚好、撳下呢個鐘仔，然之後follow 我 IG Lucas Hobby Life。我係龍卡斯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